嗰個3個本位嗰啲係唔使㗎，師兄。本位嗰啲3個拆線都唔要。嗰個唔使，嗰淨係圓嘅唔使。嚇？嗰個唔使咯。係圓嘅。但係唔知啲雞或者啲嘢俾鹽啊？我都睇唔到係咪好睇？我都睇唔到佢。睇咗。呢個就有時就要將呢個對翻呢度，呢個對翻呢個線。原本呢個係識喐啊，而家裝人要將佢對翻呢個線。呢個又跳咗嘛？呢條未喐，冇事。OK， 你開電腦會報警。你開電關佢哋就會
可以放整呢個。咁樣攞一個的條就得啦，同埋一包就另外咯。啊，喂，等的咗佢影相俾你睇。我哋通近場先。呢個地方，喺呢個地方應該睇到呢個落差。嗱，呢個上下前後左右旋轉呢六個啊嘛，拆咗呢六個啊嘛，係啦，呢六個都報齊啊嘛，全部報731啊嘛，係咪先？731係點解決嘅咧？就係入去參數，跟住呢度有個叫做731報警係咪復位係咪？咁啊，我哋就揾翻佢嗰個上料嘅前後1號軸係咪上料前後啊嘛？跟住復位佢，跟住睇下上料嗰個前後復咗未？可以翻嚟呢度睇㗎，我哋翻嚟呢度睇㗎。未啊，都係7翻啦。仲喺度係嘛？仲喺度。撳一下嗰個故障復位。嗱，冇咗啦嘛，呢個係上料前後啊嘛。係啦，呢個係。跟住冇咗啦嘛。跟住我哋再同樣嘅方法去，好似頭先咁，而家一次性去清咗佢。可以同時撳係嘛？啊？頭先係1號啊嘛，而家係呢個係上下啊嘛，進料嘅上下啊嘛，切呢個2入去啊嘛，跟住撳佢清除。清完之後，到呢個3號係嗰個進料旋轉啊嘛，改成3，跟住就撳呢個731清除，跟住到4號731確定，跟住再到5號731清除，跟住6號好似都仲係731清除。就撳復位，跟住撳翻嚟，撳一下故障復位。OK。嗱，故障全部清齊啊嘛。係。故障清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去翻呢個進料前後，進料前後要過嗰邊喎。呢度過唔過得？呢度過得。跟住嗱，你睇佢而家啲當前位置全部係亂嘅，見到未？全部係有數值噶嘛，當前位置，即係不為零噶嘛，係咪先？跟住咧，你先對機械係點解手點呢度？即係將呢個點到翻呢條線係呢條係進料前後嘅，呢個咧就係旋轉軸咧對翻呢個嘅。呢度就前後嘅。前後嘅就係呢度，前後嘅咧應該係呢條線到呢條線，呢度有個標記位。對啱咗之後咧，唔好理佢。對，入到呢個畫面，呢個畫面入邊有個叫做切為原點，跟住點確定呢個位置變翻0，見到未？而家呢個當前位置係35嘅，跟住撳呢個切為原點，確定當前變翻0，呢度係一樣。跟住上料就 OK 啦，跟住咧我哋就翻翻去呢個7料呢邊，7料呢邊咧亦都係有3個位置係不為0嘅，跟住入翻去設置呢度。呢個7料係咪都要拍埋啊？拍嗰個位置。係啊，都有位置啊，都有畫咗位置。都過嚟拍位置。嚟，好得。過嚟。嗱，一個係上下嘅呢條線，呢個咧就係旋轉軸嘅呢個地方對過嚟嘅就係呢條線，呢個到呢個，跟住呢個咧就係前後嘅就係呢條線對翻嚟呢條線，跟住咧對翻嚟之後一樣係翻嚟呢個畫面，呢個係有數值嘅，跟住切為原點，確定變翻0就係成功咗，一樣翻嚟。OK， 咁就得啦。咁就可以
撳正嘅幅位，佢就位置就全部對翻啦。